大家好啊，我係 Ann 啊，今次 Ann 將孖女濟州遊啊，媽咪同埋阿女一齊去旅行啊。雖然曾經去過濟州，不過咧而家濟州咧多咗好多嘢玩啊。我哋今次打算去西部同埋南部玩啊。今次我哋兩個人去啊，所以咧可以試多啲美食啊。我哋打算食炸雞、濟州黑毛豬、鮑魚海鮮餐，仲打算去網紅咖啡超滑打下卡添。好大風啊！今次我哋選擇飛自駕遊啊，快啲入嚟睇下我哋玩咗咩、食咗咩、去咗邊度啦！第3日嘅行程，我哋打算先去龍頭海岸啊。龍頭海岸位於濟州島嘅西南端，由海底火山口噴發出嚟嘅碎石堆砌而成嘅。海岸嘅峭壁經過長時間嘅堆砌同埋侵蝕嘅之下形成好似一條巨龍潛入海中。不過呢個景點就可遇不可求㗎，就好似九州嘅亞蘇火山，唔係你話去到就一定上到山咁樣㗎。咁今次我哋就係要去無緣啦。我哋朝頭早上官網睇嘅時候，佢就話照2點前都唔會開放嘅，2點後就要視乎翻天氣狀況，因為當日係滿潮啊。因為參觀路線就係沿住海邊旁邊嘅，咁如果滿潮嘅時候啲浪就會拍上嚟㗎，會造成危險啊，所以佢唔會開放㗎。大家出發前一定要查清楚先啦。去唔成龍頭海岸，我哋就喺酒店休息多一陣，之後就出發去第2站崖月邑啦。只係市中心搭聯誼巴士去到看潭洞嗰個站落車，大概45分鐘到車程。攞車之後就向前行少少，就向翻海右手邊方向行落去就啱㗎啦。一入到嚟就見咗2間店鋪賣精品嘅，呢一間佢唔俾拍攝，呢間就俾我哋拍嘢啊！我哋入去睇下咩買啦。呢啲幾得意喎，呢啲公仔。其實佢哋來來去去嘅產品2間鋪頭類似嘅，都係賣嗰啲嘢，同出邊濟州市嗰啲賣嘅有啲相似。不過頭先我哋喺另外一間見到有啲就濟州市嗰啲就好似唔見有嘅，有啲精品比較多少少。呢個 Q 呢個，我戴咗頭盔，全部都係同呢個金有關係嘅。呢啲飯盒都幾得意，呢啲飲韓國燒酒。呢一 set 崖月邑以夢幻漸層果凍海同埋絕美嘅日落而聞名啊！海邊設有多間嘅咖啡廳同埋航海嘅報道啊！沿住岸邊走走打卡，嘆下咖啡，至少要翻半日時間㗎。行咗一陣，我哋見到呢間清水塘環境都幾靚啊，於是入去試下啲出品啦。佢款式唔算好多啊，我哋就揀咗一個比較大少少嘅 mousse 蛋糕，面頭鋪滿晒蜜柑，最啱打卡啊！食落去啲柑仲唔算好甜嘅。不過食落去爆晒汁啊，好似飲緊個柑汁咁啊，非常之清新。佢一剝落去嗰個 layer 佢首先係有少少有柑啦，然後有啲 cream 啦，然後有個海綿蛋，即係下面仲有啲柑桔果醬喺度咁樣。個果醬係偏甜，咁即係其實食完呢個之後都可以係糖分超標。雖然底部比較甜啊，但係配翻上邊淡淡嘅水果味，中和翻就唔會感覺到好膩。啲蛋糕我嚟打卡都唔錯嘅，不過就冇特別嘅驚喜啦。如果佢嗰個忌廉變埋蜜柑味嘅話我諗我會比較中意啲。清水塘裏邊嘅設計以簡約為主啊，白色嘅牆身配木系嘅家私，俾一種好舒服放鬆嘅感覺。餐廳嘅三邊都採用落地玻璃設計啊，可以望晒成條海岸線啦，視野廣闊，採光度極佳啊。餐廳中間仲設有個小水池，就算唔係坐喺窗邊都唔會有局促嘅感覺啊。除咗室內，餐廳都有戶外嘅用餐區啊，望住大海，吹下海風食嘢都幾唔錯噶。餐廳附近有間賣蜜柑嘅，種類都好多款噶，大家可以有興趣買嚟試下喎。價錢同東門差唔多嘅啫。見到有啲娛樂嘅地方喎，裏面有夾公仔機、遊戲機、貼紙相，仲有得唱 K 添。1000蚊嘅。嚟到崖月邑嘅朋友通常都會過嚟呢度影相嘅。呢度主要由幾間 coffee shop 組成嘅，裏邊精心設計咗一啲打卡位啊。不過佢需要你消費先能夠入場噶。我哋覺得 coffee shop 嘅飲品係偏甜啊，所以我哋就冇入去啦。旁邊有條小路啊，係可以行出去海邊噶，跟住再繼續向前行都有好多 coffee shop 噶。
喺海邊行行下就見到一間好靚嘅 coffee shop 啊，充滿巴厘島風情啊！有室內有室外嘅座位，坐喺度望着大海，吹下海風，真係會瞓着㗎，真係太舒服啦，坐到唔想走啊！不過唔得啦，大家唔知會唔會同我一樣呢？去到韓國旅行呢，成日都會見到啲貓貓啊，仲要係呢啲貓貓超可愛、超得意㗎。之後呢，我哋俾呢間餐廳嘅外形啦，同埋食物咧吸引咗啊，我哋決定咧坐喺度休息下啦。裏邊咧都幾多選擇㗎喎，咁啊都有做20幾30款啦，裏邊包括有麵包、火撻、蛋糕等等嘅食物。呢間餐廳咧樓高3層，一樓咧就有戶外同埋室內嘅，戶外咧就以榻榻米嘅座位為主，而一樓室內同埋2樓咧都係以梳化座位為主，全部面向大海㗎。而3樓咧就係天台嚟嘅，全開放式。本來咧應該有啲帳篷放喺度㗎，不過可能而家凍啦，同埋咧比較大風啊，所以佢收起咗啦。可能而家黃昏嘅時候要開晒燈睇日落都幾靚㗎。呢度款式咧非常之多啊！我最後咧揀咗呢個香蕉丹麥酥，打卡都幾靚仔噶。佢上邊咧就滲咗啲朱古力脆粒，下邊咧就有啲香蕉嘅果肉啊，一片片都幾新鮮噶。香蕉上邊咧就淋咗一浸拖肥醬，下邊咧就有朱古力醬，兩者咧都非常之甜啊。丹麥酥嘅皮咧做得唔錯啊，非常之鬆脆啊。佢裏面係有啲香蕉醬，好連綿嘅感覺咯。唔知大家有冇食過香港 KitKat 嗰隻香蕉朱古力？佢就係嗰隻類似嘅味道咁樣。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啊，個 layer 做得幾好。佢個皮係幾脆咧，有啲朱古力喺度啦，然後再加埋呢啲醬咧係幾好食嘅。再加埋佢裏面呢個香蕉醬咧，就係唔係好濃郁。我覺得如果佢個醬係比較可能再濃少少會好啲咯，我覺得。佢裏邊嗰個 cream 咧係應該係有啲香蕉肉喺度，跟住下邊有少少麵包皮咯，似嗰啲牛角酥嗰啲咁樣。我覺得偏甜，因為佢嘅朱古力本身，朱古力佢可以可能整得偏苦少少咁樣，可以中和翻個甜度。不過係啊，如果朱古力係黑朱古力，比較偏黑朱古力，我中意多啲。啱啱落車見到嗰度咧，好靚啊個景，個天又靚啦，跟住咧有啲歐陸 feel 咁樣樣個車站附近。呢度係廣平啊。本來都有諗過喺崖入嗰度睇埋日落先走噶，不過我哋呢2日都未食到鮑魚海鮮餐，所以我哋今日決定早啲出返市區食我哋要食嘅鮑魚海鮮餐。餐廳環境咧都好舒服噶，大概坐咗40-50人到啦。我哋咧係以本地人為主。我哋嗌咗呢個鮑魚刀上面同埋呢個鮑魚醬，因為好多人都推介呢個鮑魚醬好出名。但係點解我哋見到有咁多嘢嘅？唔係點解嗌一樣嘢？因為佢呢啲全部都係晒啲，即係佢送。呢間餐廳咧送咗好多嘢俾我哋食啊，仲有呢個綠色嘅薄餅啦，有好長好大嘅燒青魚，同埋4碟泡菜啊，仲有一個辣椒醬。因為我哋咧食咗蛋糕啊，所以我哋諗住嚟呢度再食少少嘢啦。點不知佢送咗咁多嘢俾我哋食，我哋都食唔晒啊！呢個綠色嘅薄餅咧有少少大蔥味啊，口感咧係煙韌軟糯嗰種，佢好有飽肚感嘅，所以咧唔可以食得太多，食晒成塊嘅話咧就會好飽啦。呢條魚咧我哋2個都覺得好好食啊，諗住佢係免費嘅，應該都係求其噶啦，都冇乜特別噶啦。點不知咧佢真係俾到我驚喜啊！魚皮煎得好香脆，肉質非常之嫩滑鮮甜。泡菜都整得好好食啊，唔會太辣。我哋唔食得辣嘅都覺得好食啊。鮑魚粥咧分開咗2種 size 嘅，有大同細嘅。呢個係細 size 嚟嘅，都幾大碗噶。粥底咧比較綿同埋結身嗰種嚟嘅，上邊咧有7塊鮑魚。鮑魚嘅口感咧係軟腍嘅，相比刀上面嘅鮑魚咧有少少唔同啊。刀上面嘅鮑魚咧應該係烤過，食落去咧煙煙韌韌，同埋有陣焦香味。煲上面嘅湯底咧，飲到淡淡嘅海鮮味啊，好鮮甜啊！另外咧，仲有啲麻油嘅香味啊。麵條咧就似扁身嘅烏冬，食落咧都彈牙嘅，不過咧唔夠上次喺大優食嗰啲咁彈牙。但係整體嚟講咧，我覺得係抵食同埋好食。呢一餐食得都好豐富啊，食物質素亦都唔錯，價錢亦都唔貴喎，平均咧50幾蚊一碗。呢間餐廳 Google 評分咧係有4.7分嘅。佢咧除咗呢啲食物之外咧，亦都有火鍋、石頭鍋飯。同埋有烤鮑魚啊！我哋都想試去烤鮑魚噶，不過一碟咧有成6隻，而家災呢就未好翻晒，所以咧我哋今次都冇試到啊！如果下次嚟嘅話咧，一定會試啊！食完飯之後咧，我哋就去咗附近一間超市行下。呢間超市咧係當地人日常生活嘅超市嚟噶，價錢咧就應該係比較平啲嘅感覺。
呢間超市咧樓高2層，樓下咧主要賣一啲新鮮嘅食材，而樓上咧就主要係賣啲零食啊同埋日常用品。顧客咧主要係當地嘅居民，冇乜遊客㗎，價錢咧亦都比較親民。呢度有售賣一啲大容量包裝嘅韓國傳統特色小食啊，原來做手信都唔錯㗎。之後咧，我哋就去埋樂天同埋 E-Mart 啦，價錢咧係有啲唔同嘅，比起一間咧就貴些少。不過你買嘅嘢咧都有啲唔同，咁視乎翻你想買啲咩嘢，決定去邊一間啦。樂天同 E-Mart 咧，明顯遊客咧比較多嘅，佢哋售賣一啲韓式嘅小食同埋便當啊，大家咧不妨試下，望到都幾吸引嘅。呢條路上面除咗有樂天同 E-Mart 之外咧，亦都有 Olive Young 同埋大創噶。即係大家規劃行程嘅時候咧，不妨咧將佢哋放埋同一日去啦。早晨啊，今日係濟州嘅最後一日行程啊，打算咧朝頭早去咗木工岩先噶。不過咧天陰陰同埋落過雨嚟啊，咁我哋咧都冇去到，就改咗嚟呢一間咖啡嗰度，想試下佢啲出品啦。咖啡室出邊咧有少少嘅裝飾啊，做咗啲頭像畫，都幾得意嘅。呢度咧以前係間鹽廠嚟嘅，經過改裝之後咧變成一間咖啡廳。入到去咧就感受到一個復古嘅工業風，大概咧可以容納到20幾30人嘅座位啦。飲品嘅選擇咧都算多嘅，另外咧就有啲麵包，大概7款左右啦。因為以前呢度係鹽廠嘛，咁所以咧佢咧都有製造一啲鹽味嘅麵包，另外亦都有啲用椰子製造嘅麵包啊。坐低咗之後咧，就嗌咗2杯飲品同埋2個包包。阿 Joy 咧就嗌咗一杯特濃嘅朱古力啊！呢杯特濃朱古力咧味道咧就似黑朱古力，口感咧就比較結身啦，好似食緊粒朱古力咁樣樣啦。飲落呢度好順滑嘅，啱晒我同阿 Joy 嘅口味啊！而我咧就嗌咗一杯 Coconut Latte， 佢上面咧浸咗好多烘過嘅椰子蓉啊，連埋椰漿一齊咧，非常之香濃啊！配合咖啡咧，味道香濃，口感順滑。我咧就唔中意飲黑咖啡同埋奶味重嘅咖啡啊！而呢杯椰子咖啡嘅椰奶同埋咖啡嘅比例咧，恰到好處啊！喺韓國 coffee shop 嘅飲品咧，通常都偏甜嘅，但係呢2杯咧完全冇乜問題啊！份量咧又大杯喎，我覺得真係好飲又抵飲啊！真心值得推薦俾大家。我哋咧點咗一個海鹽牛油牛角包同埋一個椰子包。牛角包上面咧就放咗塊細細啲嘅牛油，跟住再滲咗啲海鹽啊！海鹽咧係屬於粗粒狀，連埋牛油同牛角包一齊食咧，豐富個口感啊，能夠衝擊味蕾。而海鹽咧能夠辟去牛油嘅騷味啊，而牛角包嘅皮咧覺得好鬆脆啊，呢個包咧做得好唔錯。椰子包咧就似牛角包嘅質感，上面鋪咗一啲焦糖醬，同埋滲咗一啲椰子片，用咗椰子蓉、焦糖、芥藍醬成為裏邊嘅餡料，份量都幾多噶，味道偏甜嘅。如果唔好食得甜咧，呢個咧就唔推薦啦。兩者相比下咧，我就中意牛角包多啲。除咗可以坐低飲之外咧，餐廳咧亦都售賣一啲咖啡粉噶，不過就唔係專家啦，所以咧就唔喺度介紹啦。食飽飽之後咧，我哋咧就出咗去海邊嗰度行下。今日係最大風同埋係陰天嘅一天啊！海邊呢有幾張彩色嘅凳啊，如果天氣好嘅話，大家可以坐喺度同飛機近距離打卡啊！我哋喺度行咗唔夠1分鐘，已經流晒鼻水，頂唔順啦！見到間鋪頭即刻衝入去啊！呢間鋪頭睇下先，凍到好大風啊！今日有大風又冇太陽，今日係陰天，因為聽日之後開始應該係溫度啱啱一路咁樣降低，同埋係落雪嘅有機會。我入咗嚟咧暖咗好多。我行下先，呢個都幾得意啊！呢個幾 Q 喎。
呢間鋪頭咧都幾大間㗎，有2層，分咗兩邊，一邊咧就係賣一啲食品啊同埋飲品，另一邊咧就係售賣一啲飾品嘅，比我之前行過嘅精品店咧款式多好多啊。同埋咧，佢呢度咧好闊落㗎，又有梳化俾你坐喎，行到攰都可以坐下㗎，最啱啲情侶啊、家庭啊，丈夫咧就可以坐喺度休息下，太太咧同埋女朋友咧就可以慢慢揀、慢慢睇啊，又或者坐喺梳化欣賞呢個無極大海景啊。俾我發現到呢度有個最大嘅賣點啊，有好多打卡位之餘咧，可以同紅啤啤近距離欣賞飛機同埋打卡添啊！嚟到濟州一直都想買頂金金帽啊，不過睇咗幾間款式差唔多都揀唔啱啊。嚟到呢度咧見到好多款式啊，最後我哋買到心儀嘅帽啊。如果想知我哋買咗邊頂帽嘅，記得留意下一集手信篇啊。買俾動物嘅衫。之後咧，我哋過隔離嘅 Olive Young 啊，呢間 Olive Young 咧有2層㗎，都幾大間，幾好行㗎。而依間 Olive Young 咧唔係一間普通嘅 Olive Young 嚟㗎，佢係同飛機擦身而過嘅 Olive Young 啊。如果想同飛機近距離打卡嘅話咧，就過嚟呢一度啦，仲可以咧上2樓啊，有個大玻璃慢慢欣賞啊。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咧？每一間 Olive Young 佢賣嘅嘢咧係有少少唔同㗎。就好似以呢個精華素為例啦，喺市中心嘅 Olive Young 咧就唔見有套裝賣，呢度有套裝賣之餘咧仲做緊特價添啊！所以咧都建議大家不妨行多幾間格下價，隨時執到平嘢啊！呢個係傳說中嘅彩虹海岸，不過今日超大風啊！對翻過嚟呢度咧有啲 coffee shop 啊、食肆同埋有啲土產店。離開咗 Olive Young 之後咧，我哋就嚟咗嚟濟州必嚟嘅景點之一彩虹海岸道路啦。因為以前咧居民咧擔心啲車會衝落海啊，所以咧居民咧就建議咧喺岸邊咧設置一啲防護牆啊。之後咧仲喺上邊咧油上唔同顏色，吸引咗好多遊客嚟呢度打卡啊，成為咧旅遊必到嘅景點。如果天氣好嘅喺度打卡都唔錯㗎。不過今日咧實在天氣太差啦，太凍啦，我哋都係入翻去精品店行下算啦。
今日係行程最後一日啦，咁我哋就返酒店攞埋行李出機場咯。我哋8點鐘飛機，不過咧我哋5點鐘多啲嚟到咧，佢都仲未有得 check in 啊。check 完 in 之後咧，就上咗樓上 food court 嗰度咧，就食我哋嘅晚餐啦。今次嚟到韓國咧，都未試過佢哋公仔麵啦，所以就下咗一個套餐，一部分嘅紫菜卷同埋一碗滑蛋公仔麵。對於我哋唔好食得辣嚟講咧，呢個麵咧就係偏辣嘅。個麵煮得啱啱好啊，口感咧好 Q 彈。臨離開濟州前食到呢個麵，非常之滿足啊！另外咧就嗌咗個芝士紫菜飯卷啦，裏邊咧都幾多餡嘅，有紅蘿蔔、醃蘿蔔、雞蛋絲同埋芝士，有少少芝士味同埋好香嘅麻油味，味道咧正正常常，雖然冇乜驚喜啊，但係都好滿足啊！喺度咧都想同大家講下啦，最好大家咧預早少少出機場辦理登記手續啊，因為我哋3個鐘頭前出到去咧已經排咗好多人喺度噶啦，加上 check 完 in 之後咧就需要你去另一個 counter 度。等到話嘅行李咧冇問題咧，你先走得嘅。跟住我哋去到嗰個 counter 嘅時候咧，已經聚集咗一啲旅客喺度，但係有冇服務人員喺度服務我哋喎？我哋等咗一段時間咧，都仲未有人嚟同我哋講話啲行李冇問題。後來啱啱有個服務員經過，我哋就問佢啦，原來佢話你睇翻個電視嗰度咧，見到你嘅行李咧就走得。咁我覺得呢方面佢就冇解釋清楚，究竟我哋應該喺嗰度等嘅時候係點樣處理咯。咁啊亦都嘥咗好多時間。而另一方面咧就係禁區嗰度啦，海關檢查行李嗰度咧只係開2個 counter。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咧，前邊已經排咗大概30-40人到啦。咁而2個 counter 裏邊咧，其中一個 counter 咧就會係有優先客人可以使用嘅。變相咧排隊嘅時間咧長咗啊，同埋佢哋工作上咧都係比較慢。喺嗰度咧，我哋都花咗半個鐘頭以上，差唔多7個字至8個字左右。其實我哋都預留咗1個鐘頭時間咧辦理出境手續嘅，但係呢度上邊咧已經花咗成7-8個字啊。所以連埋檢查證件啊、同埋洗手間啊等上機嘅話咧，其實真係好趕呢時間。有關機場嘅資訊，大家可以去翻我第一集 EP1 嗰度睇翻噶。好啦，今次 Enjoy 孖女遊濟州嘅行程完結啦。雖然今次咧因為天氣或者係阿 Joy 唔舒服咧，影響到有啲行程去唔到龍頭海岸，食唔到黑毛豬、炸雞、韓烤，不過唔緊要啦，人生就係咁樣噶啦。就算你有充足嘅預備，亦都會受到好多外來嘅因素影響，唔係每一件事都係理所當然噶。所以我哋要珍惜人生，同埋珍惜你每一次嘅旅程啦。好啦，今集嚟到呢度先啦，下一集我哋會介紹喺濟州買嘅手信啊。今次同阿 Joy 一齊出遊咧，買咗好多手信啊，大家一定要密切留意啊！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啊，因為咧工作咧都好忙啊，同埋要兼顧家庭，可能咧剪片嘅速度咧會比較慢啊。喺度咧，首先多謝訂閱咗我嘅朋友啦，如果你仲未訂閱嘅，希望你快啲訂閱啦，同埋讚好啊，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原動力啦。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11000汪，細咧就唔係細咧調轉咗，大咧就14000汪，細就11000汪。你真係識搞笑嘅啫。呢個係細碗嗰啲都好似咁嘅咖啡咁樣。朱古力 ，sorry。揾多時啊！我好難飲到啲咁濃嘅朱古力。朱古力佢可以可能整得偏苦少少咁樣，可以中和翻個甜度咁樣，即係咯。你見唔見到佢屙上？係啊，擠緊啲嘢出嚟。不過係啊，如果有朱古力。